Hello，歡迎各位嚟到發揮小宇宙，我係潘小文，呢位係大家好，盧發輝師傅。我係茅山盧發輝師傅。嗱，咁喺過去嘅時間咧，即係我哋都即係講咗唔同嘅一啲嘅關於茅山嘅嘢啦。咁我哋之前咧都曾經講過啦，呢個沉香水呢樣嘢。其實沉香水喺茅山嚟講咧，即係個作用係啲乜嘢？其實沉香水咧，歷朝落嚟咧都係道家嘅聖木。係道家先㗎，係啊，道家聖木修煉。依家你所以好多嗰啲古代嘅歷史傳落嚟嘅神像啊，都係用沉香嚟挑。沉香本身咧，佢本身樹啊，反而係沉香樹冇用，佢結咗個菌啊。咁佢結咗嗰啲香啊，嗰啲就嗰啲先至有用啊。所以沉香咧好多咧，以前咧就係我哋東莞啊管沉香啦，好出名啦。但係現在都冇啦，但係依家都開始種翻中國人。如果喺法科嚟講咧，沉香咧，我相信係我喺馬拉傳落嚟咧，都係數一數二用沉香水做嘢嘅。但係現在咧就多咗好多人知道啲沉香係點用，點好用。我哋係定經，安魂定魄一定係用沉香㗎啦。沉香係聖木，安魂定魄啦，同埋身上有邪氣啊、妖氣啊，或者有啲飄喺身啊，我哋都係用沉香嘅。你有碌有葉，只有潔淨佢唔會走㗎嘛，嗰啲飄。所以我哋用沉香，加上我哋啲法科嘅符法嘅嘢咧，佢會自然咧好辛苦，佢就要慢慢就現身嘅。即係會唔會好似即係有啲小強咁樣，我哋噴咗殺蟲水之後，啲小強就唔會嚟唔會逗留啊？輕強嘅就會㗎。如果你譬如記喺個身咁耐咧，即係已經係佢叫奪舍啊各樣嗰啲，只有上係俾佢有少少唔舒服，但係當然我哋要加翻我哋嘅符法，佢先至可以清到佢啦。嗱，我就知道咧，即係喺坊間咧，即係有好多話係即係沉香水啦。咁但係我就知道嗰啲沉香水咧，咁可能淘寶都淘得到翻嚟嘅。咁我就知道你哋嘅沉香水咧，咁淨係堅持咧就要喺用馬拉神山上高嘅沉香去做咁個用意係啲乜嘢咧？點解要咁堅持？因為有啲係淘寶都得㗎咯喎。淘寶係商業化，我唔知人哋又加咗乜嘢落去，或者加咗啲佢哋唔知道加咗啲香精啊，有啲你有啲譬如嗰啲香精店啊、個成啊嗰啲嘢香薰店咧，佢都好多有淘寶嘅，啲貨都喺嗰度買。佢都話：我呢啲純沉香啊，其實佢又加咗啲精油啊，合咗落去啊，咁樣又咁樣做咧，我哋覺得唔係咁順咯。所以我神山點解咧？神山始終仲未係原始嘅山，原始嘅山咧就係會嗰啲沉香樹咧就會係比較係就原始啲啦。咁我哋係照攞翻嗰啲嚟嘅喺嗰度提煉翻嗰啲沉香油咧比較啲。好似以前咧，我都話越南咧係最靚嘅沉香。越南嘅咧嗰啲咁嘅提煉沉香嗰啲咧，佢就一年365日啦，佢都係提煉嗰啲水運作。我有支嘅沉香咧係10幾年㗎啦，佢都係運作嗰啲水，但係咧都有油益味喎，因為佢耐咗咧，啲樹同樹幹唔同啊。佢係溝咗落去咧，就變咗耐咗咧，就會發酵咗啲油益味。你知道我哋啲千年油嗰陣味㗎啦。當然有沉香，係啊。唔係咁樣會好啲嘅咩？咁你聞覺唔係咁凌晨啊嘛，已經變咗有少少係有益地味啊，令人唔舒服。係啦，冇錯啦。佢係辟邪啊，但係有益味咧唔係咁好啦。沉香亦可以提升個人嘅能量，同埋嗰個本身佢嘅唔好嘅磁場咧，就會散走佢嘅。
即係好似我哋有時戴手鏈啦，手鏈咧又點解咧？又話會吸納咗啲好嘅能量，但係散發啲能量。嗱呢條就係呢個沉香啦，呢個沉香啦，呢個沉香係個徒弟送嘅，佢都揀咗好耐嘅。但係翻嚟咧，我哋都係結油啦。佢如果係嘅，真係真靚嗰啲係黑到好似豬咁，豬肝黑嗰啲喎。但係呢，因為點解咧？嗰啲咧就係天然嘅，嗰啲依家你賣到好貴啦。其實咧，我哋最緊要咧，自己咧就係唔需要咁貴嘅，咁貴帶出街都俾人搶啊！我哋得夠嘅咧，佢會係明目，將你自己本身嘅唔好嘅磁場散走，好嘅就係聚咗喺度。你有時咧，有時我哋咪成日都攞嚟捽下，係將佢掌心嘅熱打翻落去，佢就會散你唔好嘅磁場走，好嘅就跟住嗰啲循環翻嘅，咁樣嚟係同你換血咁嘅意思嘅。所以點解戴珠咧，又戴啲髮珠咧，有佢啊，或者啲高人俾你嗰啲咧，又可以好多沉香啊做嘅沉香木嘅珠啦，亦有係蜜蠟啦，亦有嗰啲咩石啊，都有佢嘅本身嘅淨化嘅功能。冇錯。我都提過啲觀眾㗎啦。如果你哋譬如摸個人啲珠咧，啲成咧，你唔知道，譬如你俾咗人哋摸嘅，你又唔知人哋有乜嘢，本身有乜嘢磁場唔好嘅，你就一定要自己要捽翻去，輕捽翻。捽翻去將嗰啲嘢人哋摸過嘅唔好嘅磁場散走，好嘅留翻低。用翻你自己嘅能量去做呢個潔淨嘅方法。不論係沉香珠好，蜜蠟珠好，水晶都係。水晶當然啦，個個都識啦，用啲礦泉水啦。嗱，你依家飲嗰隻啦，係咪？我哋淨化。其實我哋呢個天然淨化係用自己嘅能量去淨化。人嘅實有產生嘅熱能嘅。你帶住嗰條珠係跟你好順嘅，好旺嘅，將你嗰啲唔好嘅磁場散走，好嘅喺度。你有時覺得悶悶地，你自己捽下佢，將佢發揮翻，等佢循環翻去，逼佢嗰啲好嘅能量全身行運，即係好似個運咁樣，提升翻。咁靠自己發揮下個小宇宙啦。當然啦，呢樣嘢其實好多嘢咧，你自己自行可以補救。所以咧，每一樣嘢都有佢嘅作用。最緊要自己肯練、肯學、肯修。係啊，人嘅嘢嘅磁場有高有低，有好有唔好。但係你認為，頭碰着黑啊，首先你唔好揾法師先啦。當然啦，我都係法師，我都希望你哋自己自保，認為得喎，好濕碎嘅嘢自己搞得掂。我就係想個個都開心，個個健康最緊要，係咪？嗱，咁今日咧，我哋就講住咁多先，下次再傾過其他話題。拜拜。拜拜。